Hello，我係 Hilda，多謝大家收睇我呢一個業餘嘅音樂頻道啦。咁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成為業餘嘅音樂人嘅過程啦。咁緣起自咧20幾年前嘅呢一段時間，我做咗一個決定，就係咧入讀大學嘅醫學院，而冇去選修讀音樂嘅。咁由細到大我都好鍾意音樂嘅。咁咧喺中學會考嘅時候咧，亦都有修讀會考嘅音樂科啦。咁當時嗰一屆我哋學校入邊咧有5-6個同學仔都一齊想讀音樂科，所以咧我哋學校嘅老師專登幫我哋開咗喺校內開咗一個會考嘅音樂科啦，就唔使我哋喺校外自修。咁咧嗰幾位同學入邊咧，有啲都成為咗專業而且幾有名嘅音樂人㗎啦，所以咧都令我非常之羨慕。咁講到中七嘅時候咧，我都有去選修高考嘅音樂科喎，但係當年我間學校得我一個去讀啫，所以咧就要參加一個叫做 centralized scheme 嘅嘢，就係咧教育局去為全香港考高考音樂科嘅同學去設立嘅一個課程啦。咁不過我記得當時我都係比較懶惰啦，因為通常都要喺學校完成咗每一日嘅學習之後咧，再搭車去另外一間學校一齊咁樣去，再上到夜晚7點嘅，我記得。咁所以咧，我去到嘅時候咧，基本上都非常之疲累咧，都成日瞌眼瞓，同埋都唔係話好俾心機學習嘅。咁不過點都好啦，都係一個開闊眼界嘅一個經驗嚟嘅。咁咧，我當年係讀理科嘅，咁即係除咗中英文同埋嗰個叫做通識之外咧，仲係有修讀Phy Chem Bio 啦，即係化學啦、生物同埋物理科。咁再加埋A Level 嘅音樂科啦。咁我當年咧都幾中意玩課外活動㗎，同埋玩音樂咧就比較冇咁專心去做我啲學術嘅科目啦。所以我非常之記得咧，有一日咧校長咧就叫我入房啦。佢就同我講話：你有咁多科 A Level， 不如你考慮唔好再讀化學同物理啦，因為嗰兩科咧當年呢一啲成績喺校內嚟講咧都非常之差嘅，係唔合格得好嚴重嗰一隻。不過咧，當年我就係比較硬頸啦，同埋有少少反叛嘅性格啦，所以校長叫我唔讀咧，咁咧我就偏係要讀啦。咁所以咧我就繼續讀翻咁多科啦，跟住就再自修音樂咁都好彩啦。我嗰個會考同埋高考嘅音樂科都係攞到 A 嘅。而當時放榜咧，我都記得我一翻到學校，校長就叫咗我入佢間房啦，又咁就好擔心啦，因為唔知佢會同我講啲乜嘢㗎嘛，即係咪成績考得好差，專登要見我呢咁樣。原來佢就好興奮咁樣話：你自修嗰科音樂攞咗 A 啊咁樣。其實當時呢，我嘅心情就係話：咁我都預咗我音樂科會攞 A 嘅，都係一個預期之內嘅。只不過我就好想知道我其他科有冇炒到啫。咁好在後尾發出嚟嘅成績都過到關嘅。咁至於點解我會報咗醫學院呢？咁我諗有幾個原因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當時確實都唔係好，即係當時都仲係細個啦，唔
係非常之好清楚自己係想有一個點樣嘅人生嘅。咁而考到一個咁嘅成績，大部分同學都會報醫科嘅時候呢，我就跟咗大隊一齊去報啦。咁另外一個考慮就係呢，我覺得我又唔係話好到或者叻到呢，即係喺音樂嗰方面呢會好有成就，或者彈嘅技巧亦都係有排都未到係一個非常之演奏咁樣嘅水平啦。所以我唔覺得自己會做到即係比較頂尖啲嘅音樂嘅人啦。我又擔心讀完音樂之後嘅出路啦，同埋另外我都喺度盤算緊，如果我讀咗醫嘅話，遲啲可能有多啲機會喺業餘嘅情況之下去玩音樂呢。因為好多醫生嘅同道都係音樂人嚟㗎嘛，佢哋都好鍾意音樂。仲有一個重要嘅考慮就係我唔應該咁任性啦。咁多年嚟都係隨住自己嘅意思去做事啦。咁喺選科嘅時候呢，我就覺得上天俾我係有一個任務啦，就係希望去直接咁幫助多啲人啦。我唔可以因為自己中意音樂而完全唔聽呢一方面嘅呼召啦，所謂咁，所以變咗結果我就選擇入咗醫學院，就冇去入到文學院嘅音樂系啦。咁其實當年呢，我仲非常之狠心咁樣呢，將音樂系填到係第20個選項嘅。我好記得我第一個選項就係港大醫學院啦，第二個選項就係中大醫學院啦，第三個選項呢，你估係咩？就係港大嘅建築系，因為其實我對藝術同埋即係畫圖都會有啲興趣嘅。咁一定有人會奇怪，係咪我父母嘅影響啦？其實真係老實講呢，佢哋都冇逼我一定要入醫科或者唔可以讀音樂系嘅。其實我尤其記得我爸爸其實都有專登問過我想唔想入音樂系添。我媽媽亦都冇俾壓力我嘅，佢只不過係同我即係分析過啲利害關係啊咁咯。所以我諗我都係自己揀嘅。咁有啲人會覺得我係咪放棄咗個夢想啊？我又未必咁睇嘅，因為我諗喺唔同嘅工作嘅環境啦，或者唔同嘅工作際遇都有唔同嘅機會嘅。加上好似頭先咁講，我又未必係叻到可以做到頂尖嘅音樂家嘅時候，反而喺而家公餘嘅環境底下，或者會有更加多嘅玩音樂嘅機會呢，係咪？咁所以我又唔會特別覺得好後悔我冇揀到音樂系嘅。咁我都非常之感恩啦，可以行到呢一度。咁或許等我退咗休之後，睇下仲有冇機會去讀音樂啦。咁如果你同我一樣係一個業餘嘅音樂愛好者，咁你哋又遇到啲咩困難呢？或者你哋又有啲乜嘢得着呢？如果你係專業嘅音樂人嘅，你有冇啲 tips 俾到我哋呢？咁請大家留言啦，大家多多交流啦。請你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嚟緊我諗我都會再講下，例如話作為一個業餘嘅音樂人，點樣揾到時間去練琴啦？點樣揾到我哋嘅 motivation 啦，同埋 discipline 啦？咁同
埋我諗我都會向一啲唔係聽開古典音樂嘅朋友去介紹一下點樣去聽古典音樂啦，同埋嚟緊都會有更加多我有啲唔同嘅古典音樂嘅樂曲想同大家去分享嘅。好啦，咁下次見啦，拜拜。